好啦，講仲有網友，我罰你嗱，冇撚錯啦！今次嚟講咧就係一個久別重逢強烈回歸環節，就係一個講經節目。我罰你啊，正宗咧講經啊！咁點解我再拍呢個節目咧？其實以前嚟講咧，我係拍緊過噶啦。不過嚟講咧，應該喺以前舊 channel 度啦。呢家嚟講咧，應該冇變咗歷史痕跡噶啦，甚至可能痕跡都冇交埋啊！所以我再拍多次俾大家睇下咁樣啦。今次講咩話題咧？就係講成佛嚟講咧，首先係有咩條件咧？嗱，成佛嚟講，首先要有智慧同埋有慈悲心。嗱，呢單嘢咧可以話兩樣嘢又得，三樣嘢又得。點解咧？首先講智慧嚟講咧，你智慧咧係基本嘢嚟嘅，就好似你揸車有 P 牌一鳩樣，係基本過唔基本噶啦。至於何謂一樣嘢又好，或者兩樣嘢又好咧，就係慈悲呢樣嘢啦。你話一樣嘢得，兩樣嘢又得，冇撚錯啦。今次我同大家講慈悲呢回事啦。咁啊，慈悲嚟講咧係乜撚嘢嚟咧？咁慈悲心嚟講咧，喺佛教嚟講咧就係一個無緣大慈同埋同體大悲。所以無緣大慈嚟講咧，即係話你唔會因為特別原因啊，或者唔係因為有緣分而幫呢條摸碌嘅。總之遇到就幫啦。咁可能你哋會覺得要質疑叉撚住我愛德華河就話啦，嘿肥榮愛德華河。咁如果遇到嘅何嘗咪緣分啦？冇撚錯啊！呢都係緣分嚟嘅。不過出家人咧對呢啲嘢就唔會咁執着嘅。至於當中有咩巧妙咧，就係咧，我唔會因為特定原因而幫佢，至於遇撚到我幫佢，呢就係所謂嘅無緣大慈啦。至於何謂同體大悲咧？同體大悲簡單嚟講就係將心比己。嗱，你嘅悲傷就係我嘅悲傷，我嘅悲傷係咪你嘅悲傷咧？就睇下你有冇慈悲心啦。當然無緣大慈同體大悲咧，你都唔係講係回報嘅。好似愛德華咁樣餓死㗎啦，我樣嘢都要均真嘅，有少少白卡樓啊！我自己呢方面，無論點樣咧，我都均真嘅。你請完我食飯之後咧，我請翻你食飯嘅。我請完你食飯之後咧，你要請翻我食飯嘅，真係有來有往嘅。咁撚樣咧，就咪所謂慈悲心啦。慈悲嘅就係我呢啲嘢唔計你，咩救人一命先係七級浮屠，我呢啲都唔柒你，我唔係要浮屠，我係要救人啫。所以有智慧固之然重要，但係如果做慈悲嚟講咧，就更加係佛門嘅一個精髓嘅，唔係講笑啊！因為好撚多啲和尚啊，或者說真人咧都唔講呢啲嘢㗎。點解啊？因為講穿咗，大家知咩事啦？當年文化大革命嚟講，嗰啲真嘅和尚啊都收晒皮啦，剩低呢班撚樣咪假和尚咯。再即係講呢一咩清咗咩末法年代啊嘛，所以話咧，大家如果成佛嚟講咧，不妨照下我嘅講法去履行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咩好嘅回報。